好，各位，咁跟住咧，我就會同大家咧去講翻咧，我哋嗰個作業二裏邊大家要注意嘅事項。咁其實咧，作業二咧，我哋簡單啲嚟講咧，我哋會有兩個部分嘅。咁第一個部分咧，就係大家自己所做嘅一個嘅學習歷程檔案啦，即是大家由第一堂開始一路做到而家嘅 Google Site。咁我一陣間咧會俾一個 checklist 大家咧去講翻咧，其實咧你有啲咩嘅需要去留意嘅。咁而個 checklist 咧，其實咧亦都已經放咗喺個 OLE 度㗎啦。咁你可以喺個 OLE 度咧睇到嗰個 checklist 入邊嘅要點。咁你記得就係逐個部分去睇翻去，因為咧喺嗰個Google Sites 裏邊咧，其實就會採取咗一個扣分制嘅概念嘅。咁應該阿 Pinky 同大家都講過㗎啦。咁所以其實就會你漏咗一樣嘢嘅時間咧，嗰度就會有機會咧就會冇咗一啲嘅分數啦。你漏多十零廿樣嘢嘅時間咧，就會變咗冇分數㗎啦。咁同埋呢度一陣間會逐個要點同大家去講。咁而另外咧，第二個部分咧，就大家咧就可能會輕鬆少少啦，因為係基本上咧係一個小組去做嘅。咁但係咧亦都提供彈性俾大家，因為如果你覺得你自己做會快啲同埋好啲嘅，咁你可以成為一個個人嘅作業，所以咧嗰個成個組別咧係容許一個人做嘅。咁所以成件事咧呢度寫住一至五啦，咁你記得我都改咗啦。俾大家咧可以有6個人去做呢一份嘅作業，咁所以呢6個人咧，其實咧亦都喺亦都喺琴日咧，我 send 咗張 form 俾大家去填啦。咁大家你記得填翻你嗰個資料入去，你可以同你唔同嘅組別嘅人去合作，即是話你係 T01，你同個 T03嘅同學夾啲咧，你可以同個 T03同學去夾嘅。咁總之就係你喺成個組別裏邊最多都係6個人。咁我亦都喺個 WhatsApp 度提咗大家㗎啦。咁如果你喺30號前你都冇覆我嘅話咧，咁即係你冇填嗰張 form 嘅話咧，咁我可能會假設你自己一個人做㗎啦。咁所以記得你如果有想揾人分組一齊做嘅，咁你就記得填翻張 form 入邊嘅資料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就會喺呢度咧就逐個部分咁講翻呢兩個人嘅歷程檔案啦，同埋個小組作業上邊啦一啲你要注意同埋要去處理嘅地方。咁首先咧，我就會開翻一個示範嘅網頁嘅。咁呢個示範網頁咧，其實咧喺你嗰個嘅你見到 OLE 度有個叫做 Portfolio Checklist 嘅。咁其實咧，我放咗喺最底嘅。咁你其實一撳佢咧，就應該已經開到噶啦。咁呢個就係咧，我會俾你睇下，其實咧一個 Google Site 入邊，其實有啲乜嘢嘅嘢，你係必定需要去有嘅。係啦，咁首先咧，我呢度會逐部分咁同大家去講，亦都俾你知道咗呢個 video 咧，都可以俾你睇到咧。其實我呢度所講緊嘅每一嚿嘢係咩嚟嘅？咁第一個係啦，我哋就係話要加入一個圖片啦。係啦，咁個圖片即係咩咧？就係話咧，你喺個主頁度，即係你個首頁嗰度啦，應該咧有你自己個名啦，係咪？咁跟住呢度有張相嘅，咩相都得啦。咁總之有張相喺度，係啦，咁你記得啦。咁跟住咧就去到咧第二個部分咧，即係而家你見到呢個首頁咧，其實即係你個頁面上邊嗰個嚟嘅，即係而家呢個首頁，即係呢個首頁嚟嘅。咁跟住咧呢度有個頁面咧叫做自我介紹咧，咁即係你應該有一版叫做自我介紹喺呢度啦。你見到我個大樣走咗出嚟啦。係啦，咁所以一定會有一張你嘅相啦，係啦，我張相就已經喺 YouTube 度俾大家睇緊啦，係啦，咁所以咧，跟住咧，你亦都要講一啲少少嘅你啲背景啦，即係話咧，你做一個簡單嘅介紹，簡單介紹咧，即係可能你講下你係喺邊度嚟啊，即係你係咪 Year One Entry 啊，定係你可能係喺邊個機構度讀緊 High Dip 啊，咁你寫一段基本嘅資料啦，咁即係基本上都提咗你噶啦，我係邊個，你就要講翻。你係啲咩嘅地方嚟啦？咁跟住後邊嗰啲資料就可以隨意提供啦。咁然之後咧，跟住咧就會有一段介紹嘅影片嘅。咁個介紹嘅影片咧，其實即係話呢度有一段片喺度啦。咁如果你有印象嘅話咧，其實你係做咗一個片咧，應該係有你自己嘅自我介紹嘅。咁即係你嗰個 tutorial one 嗰個 video。咁其實咧，你將嗰個 video 插翻落去呢一度咧，可以開到就得㗎啦。咁呢個咧就係咧第一版你嗰個自我介紹裏邊你要有嘅嘢啦。咁另外咧就有一個咧叫做課程概念，呢個你今日呢一刻你未去到，因為呢個喺個導修單元7裏邊咧，會有啲嘢要同大家去講翻嘅。咁其實呢度咧，你要隨時做都可以嘅，其實係一個 mind map 嚟嘅啫。咁個 mind map 咧，即係話你畫一個 mind map，就講下究竟你喺成個279CF 裏邊，其實你學咗啲乜嘢嘅概念嘅嘢。咁所以呢度只係講翻你去講翻你成個概念上邊，你學咗啲咩嘅嘢。
咁喺呢度嚟講咧，我哋咧就會有一啲咧叫做選擇性工作嘅。咁選擇性工作即係話咧，你可以做，你亦都可以唔做，係啦。咁呢度咧，其中一個咧喺呢度同你講嘅就係話咧，你可以簡單講一講你個 mind map 入邊嘅內容。咁呢個咧就係選擇性嘅，即係話你如果你覺得太辛苦太多嘢咧，就可以唔做，係啦。咁一陣間我哋去到導數單元6嗰個第三部分咧，亦都係有呢一樣嘅安排嘅。你可以做，亦都可以唔做，但係唔做就做啲簡單嘢，或者你可以做一啲較為全面啲嘅嘢都 OK。一陣間會再講嘅。咁但係咧呢個咧就已經有第一個嘅選擇性嘅工作啦。你可以選擇去解釋啦，或者你選擇唔解釋，就咁一幅圖，即係你覺得幅圖都可以好容易去理解嘅，咁就基本上你都可以自己決定做唔做啦。好啦，咁跟住落去咧。呢個咧就係咧大家咧一直做緊，但可能未處理過嘅部分咧，就叫單元討論。就係咧我哋而家咧喺我哋其實咧一路我哋每一次上 lecture 咧，你見到我哋單元1至單元9咧，我哋都有好多個題目噶嘛，係咪？咁所以咧今年咧亦都係作出一個特別嘅安排。以往就係9個做晒嘅，今年咧就做少啲啦，只係做3個，係啦。咁即係做3個。咁但係呢3個咧就會有少少嘅要求嘅，咁就係咧，你要去做翻我哋之前所講過嘅呢3個部分。第一就係你要嘗試下列翻出嚟 AI 俾咗啲咩答案你，即係我哋都想你嘗試下用個 AI 去嘗試下去揾一啲問題嘅答案。咁所以咧，第一個部分你要去講翻你用咗 AI 之後 AI 俾咗啲咩嘅嘢你。咁我剛才咧喺上堂嘅時間同大家講咗啦，你記得我啱啱喺做討論題同大家講咗啦。你就唔好 hea 地咧，就話 AI 答咗呢啲嘢。AI 冇可能俾一句説話你咁簡單嘅。你問一條問題，AI 唔會俾一句你嘅。咁所以你寫一句嘅話咧，就肯定唔係透過 AI 去做，係你自己作咗出嚟嘅啫。咁所以咧，呢個第一個部分你需要去試下用多次 AI，睇下 AI 俾咗啲咩答案你。跟住咧，第二個咧就係咧，究竟咧 AI 嘅答案咧有啲乜嘢可取嘅地方？即係話你認為 AI 有啲咩要點咧係可以用嘅，咁你就嘗試下做少少要點出嚟。AI 原來呢幾個答案都用得嘅，咁你就可以去講啦。而最後咧就可以咧得出你自己最終嘅答案，即係可能加埋你自己嘅意見之下，成為最終嘅答案啦。咁其實某程度上咧，呢一部分咧，大家亦都可以睇翻個 video 嘅，因為我喺每一次嘅 video 上邊咧，我都有啲綜合嘅解釋。究竟嗰啲問題嗰個答案或者個方向係點樣樣嘅？咁所以其實你可以睇翻 AI 俾你嘅答案，同埋睇翻我個 video 同你所講嘅一啲嘅解釋。咁你應該咧就可以好容易咧去回應到呢個單元討論嘅部分㗎啦。咁其實呢個就應該係 ongoing 咁去做緊嘅。咁但係如果都未開始嘅話咧，咁你可以自己選擇啦。咁你喺呢9個裏邊，其實是但揀3個你想去做嘅。咁就得啦。咁但係你記得嗰3個咧係要全套做晒，包括咗 AI 嘅答案啦、AI 可取嘅地方啦，同埋你最終嘅答案係咩嘢嘅。咁呢個就係咧喺個單元討論上邊你要去留意嘅地方啦。好啦，咁跟住咧呢一度咧我就大家應該都做咗一個導修課啦，跟住有一堆嘅檔案啦。咁我基本上咧就將嗰一堆嘅檔案咧寫翻晒出嚟㗎啦。咁基本上咧，如果你翻齊導修課嘅話咧，就應該冇乜事嘅。咁應該就齊晒㗎啦。咁但係如果你未翻得齊啲導修課嘅話咧，或者有啲嘢未處理完嘅咧，咁咧就睇一睇而家呢度呢個 checklist 啦。咁應該包括咗有啲咩嘅嘢咧？包括咗有你嘅一個課程綱要啦，有你個自我介紹嘅片啦，係啦，跟住有啲 PowerPoint 啦。有你導修單元3嘅搜尋活動啦，有你導修單元4嘅一個目錄啦，同埋合併列印啦，導修單元5嘅一個 Excel 啦，單元6嘅一啲嘅圖whiteboard 裏邊嘅圖片啦，同埋你應該係禮拜4嗰堂或者係上個禮拜大家做咗嘅一啲嘅 AI 嘅聲音啦、AI 嘅影片啦、AI 嘅圖片啦，咁即係咧基本上咧你呢度做晒呢度嘅嘢咧，其實就應該齊備晒嘅，即係話直至到去嚟緊禮拜4嗰堂嘅導修課咧，其實咧就應該已經齊備晒你所有要喺擺落呢個 folder 裏邊嘅檔案㗎啦。咁所以你記得臨尾之前咧 check 一次呢度啲檔案係咪齊備晒嘅，因為你一少一個就唔見咗1-2分，咁少多幾個就唔見咗好多分㗎啦。咁所以呢度你特別留意翻係咪齊備翻晒呢度所有嘅檔案啦。係啦，咁另外咧。再落去嘅，其實咧，我哋就會開始會用多咗個有用工具嘅，大家應該都嘗試過去做電子白板嗰陣時會處理咗㗎啦。咁所以咧呢度嚟講咧，大家咧應該就會喺個有用工具嗰度咧，你會見到有幾個部分嘅。咁大家應該
已經做咗嘅就係個電子白板啦。如果你有印象，你哋係咪做咗個 web wall，跟住你要去講翻，即係話點樣去使用電子白板去處理？咁呢個應該就喺你嗰個web wall 嗰堂已經做咗㗎啦，應該全部人都做咗㗎啦。未做嘅記得寫翻落去啦。咁跟住嚟緊星期四嗰堂或者已經上咗嗰堂咧，咁亦都會講緊一啲生成式 AI，即係你有一段嘅講翻個生成式 AI 嘅概念啦，係啦，一啲嘅嘢呢度你都可能會應該會處理咗㗎啦，即係講緊而家你入到去有個生成式 AI 嘅部分，咁你應該會有啲字眼啊，有啲嘢去做咗，咁呢度都走咗啲例子俾大家睇㗎啦，咁大家可以作為一個參考睇下究竟呢度啲例子同你嗰度去做翻係咪一樣啦。咁另外咧嚟緊星期五開始咧，我哋仲有一堂咧，就會教大家一啲嘅Puzzle 啊、Kahoot 啊、Nearpod 嘅呢啲嘅工具嘅。咁呢度咧，我哋就會有兩個版本俾大家去選擇。係啦，喺個有用工具嗰度咧，我哋會有基本版同進階版。咁所有嘅同學咧，基本上咧，你如果時間繁忙嘅咧，你可以選擇用基本版；如果你有時間去睇多啲嘅咧，可以選擇用進階版。咁簡單啲嚟講咧。一陣間去到講導修單元6嗰部分咧，我會再同你去講多少少啦。其實最簡單嘅就係咧，呢個咧基本版咧就係你只係講翻嗰樣嘢點樣喺個幼兒教育裏邊去用啦。而進階版咧就係你會去做翻一個 video，做翻一個實際嘅運作，即係話呢啲可能唔知你熟唔熟悉啦。咁其實喺課堂上都會講 video 都會講 Kahoot 啦，舉個例子。咁即係如果你講基本版嘅，咁你就可能會講下 Kahoot 點樣可以幼兒學習裏邊運作啦。咁但係如果進階版嘅，你真係整個 Kahoot 出嚟啫，其實就唔係好難嘅啫，因為你哋即係應該都識做嘅，有啲嘢好簡單嘅啫。咁就即係整個簡單 Kahoot 出嚟啦。咁呢幾個都係可以去做嘅。咁其實都唔可以話進唔進階基唔基本嘅，因為有啲人中意寫下字，有啲人中意實際運作，咁所以其實你可以自己選擇。咁但係咧，就喺每一個嘅裏邊咧，去自己選擇你用基本版啦，定係用進階版嘅方法去做啦。咁呢度仲有一個叫 Book Creator 咧，就喺導修單元7裏邊會出現嘅，係啦。咁最後咧，其實咧你要驚大家會漏咗呢度，將第一個講一講，因為驚好多時咧，根據過往嘅經驗咧，有啲同學會漏咗呢一句嘅，因為其實咧好多時你就會講咗呢啲嘅工具，但係咧就漏咗呢一句説話。係啦，就係最佳教學工具，要由你去選擇一個你認為最佳嘅工具係咩嘢。咁呢個冇乜特別嘅準則嘅，只係你自己嘅感覺，你係覺得邊個會好啲嘅啫。咁所以你記得千祈唔好漏咗呢一句，因為一句説話都足以令你唔見咗1-2分㗎啦。所以你記得呢句説話咧係最容易漏嘅，亦都特別一提大家係啦，記得喺呢度加翻你自己嗰個最佳工具，你自己評選出嚟嘅最佳工具係啦。咁跟住咧。因為咧而家咧我哋呢個咧係當咗係一個 portfolio 啊嘛，咁你記得其實通常做 portfolio 咧就一定會有一個部分咧就叫做反思嘅，咁所以咧最後咧你哋都會有一個簡單嘅反思，咁喺呢個反思裏邊咧你可以用文字，你可以用 video，你自己去決定寫字定係拍片啦。咁其實就係簡單啲講翻，你覺得成個 Google Sites 對你嗰個即係一個學習歷程檔案咁樣去鋪排，對你嗰個學習有冇啲乜嘢嘅意義咧？跟住就係講下你覺得成科裏邊嚟講，其實你認為咁樣嘅學習，因為其實你見到呢一科咧，我哋嗰個學習模式咧就同你過往應該都有啲唔同嘅，因為我哋你會發現咗我係會將嗰個 Google 應該話將個 YouTube channel 咧就成為咗我哋成個主力嘅平台，因為當你所有嘅資料其實你都可以喺個 YouTube channel 裏邊揾到嘅，包括咗我 lecture 裏邊講嘅嘢啦，導修課裏邊講嘅嘢啦，基本上我係一套系統化嘅方法嚟到去整合咗啲資料之後，再俾大家去睇嘅。咁所以理論上你喺上呢科個彈性咧，就喺嗰個位度嘅啫。咁我都好想了解翻，即係你對呢一個位置嘅一啲嘅諗法啦。咁所以亦都想問翻你自己嗰個學習嘅情況，即係話你咁樣睇住個片嚟到進行一個學習，咁你覺得會係點嘅樣咧？咁你可以做一啲簡單嘅分享啦。咁最後有啲咩想講嘅？最後嗰句説話寫埋，咁樣中意寫咩就寫咩啦。咁呢度就係反思裏邊嘅部分。咁你可以選擇用 video 去拍又得，或者你可以選擇寫字都得。咁你留意翻。不過咧兩個都有個少少嘅要求嘅。寫字咧就要不少於100字，係啦。咁如果你拍片咧就不少於1分鐘。咁你兩個你記得唔好漏啦，即係唔好寫少字或者寫少分鐘啦，係啦。咁你自己去決定，兩個做晒都得嘅。不過就
辛苦咗啲啫，係啦。咁但係你自己去決定你點樣去做呢個反思啦。咁我呢度咧有一條連結俾大家嘅，喺個 OLE 度你都會見到。咁你得閒就可以撳翻入嚟睇翻入邊嘅內容咧，你就知道咗其實你有啲咩嘢漏咗啦。跟住呢度咧，我就放大 highlight 埋咧俾大家睇咧，就係大家睇嚟大家呢個係一個超級重要嘅一個掣嚟嘅。因為當你唔撳呢個掣嘅話咧，其實係冇人知你改咗個 website 嘅，係啦，咁啊大件事啦，即係話咧你加咗個吉嘅 website 或者舊嘅 website 咧，好多資料冇晒，咁就你一唔撳呢個掣都足以令到呢度差唔多唔合格咁滯㗎啦，因為你冇晒啲資料喺入邊啊嘛，咁所以你記得好重要，無論如何都撳咗呢個發布。咁如果你自己又驚嘅話咧，其實你每次改完撳一次都冇壞嘅。係啦，佢唔會死嘅，即係好似個 save 掣咁樣嘅啫。基本上咧，你一路唔撳個發布咧，其實就一路睇唔到你嘅資料嘅。咁所以你記得，無論如何你都要撳個發布。咁最好就每次做完都撳一次啦。咁但係你緊記嘅就係你最後交功課嘅時間嗰下，最後一下都撳一撳個發布，係啦，咁先至可以咧將你嗰個 Google Site 入邊嘅內容咧放翻出嚟嘅。好，咁呢個咧就係其實大家咧要去特別留意翻嘅咧，就係嗰個牽涉到你個第一部分，你個 portfolio， 你大家可能要需要去留意嘅地方啦。好啦，咁跟住咧第二個部分咧，就係大家咧要去做一個group project 啊嘛，係咪？咁呢個 group project 咧，其實咧就相對地又唔係話太難，咁但係就都要啲時間去整理下啦。咁其實我哋早2-3年咧，呢個都唔係 group project 嚟嘅，呢個係 individual project 嚟嘅，即係個人自己做嘅。咁但係個人自己做嘅可能個功課量太大啦，咁所以我哋今次咧就想嘗試下做一個分組嘅活動，咁等你可以咧去大家去分薄下啲工作啦，咁就令到大家可以會處理得好啲。咁我都簡單解釋下，其實你哋要去處理嘅部分嘅。咁首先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個字數問題，係啦。咁呢度亦都俾一個大家可以參考嘅字數你。咁我哋話咗係要寫2000字噶嘛，咁我哋就會做一個寬鬆少少嘅方法去處理個字數。咁呢度睇唔睇得明啦？其實咧，如果你嘅總字數係乜嘢都包晒嘅話咧，係唔多過3000字嘅話咧，係冇問題嘅。即係話我會開你嘅檔案，如果你嘅檔案喺下邊顯示俾我嘅呢個字數，即係好似而家呢度下邊有個字數嘅，係啦，你見到我呢度有個字數嘅，即係而家你見到呢度呢個檔案有2359隻字啦。即係基本上咧，我會睇嘅咧係會睇翻你呢度嘅字數嘅。咁所以如果你嘅總字數其實係不超過3000字咧，我係唔會作出任何嘅理解嘅，即係唔需要再處理嘅。咁但係如果你作出3000字嘅話咧，咁我哋就會嘗試下做一個動作咧，就係將你入邊嘅資料咧去睇一睇，就係話我會將會刪除翻你所有嘅一啲嘅資料，我會刪除晒你所有嘅一啲嘅參考資料啦、附錄啦。但係呢個嘅情況下咧，我都會俾得10%嘅 buffer 你，所以咧都係唔可以超過2200隻字，係啦。咁即係話咧，你有2個 option 去選擇個字數，你就係一係咧就成個檔案唔好超過3000字，一係咧就係咧你嗰個delete 晒啲嘢之後咧唔好多過2200隻字。咁所以咧，我亦都特別一提大家咧，因為我知道大家交功課咧就好中意咧喺下邊寫個字數嘅。但係就提你就唔好寫啦，因為咧其實係唔需要寫嘅，因為我攞咗你個檔案之後咧，我係睇到你嘅字數嘅。你反而寫咗落去咧，就起碼唔見咗4-5隻字啦。你寫字數寫埋個 number 落去都有4-5隻字喺度啦。咁所以呢度更加唔需要寫字數嘅，因為呢個檔案咧你係要交個 Word 嘅檔案，你唔係交 PDF。你交 PDF 會唔見咗5分嘅，一陣間會講翻點解係啦。咁所以咧你要交個 Word 檔案嘅。咁所以理論上咧，你留意翻，基本上。你係唔需要打字數，因為我係會睇字數。OK，咁呢個第一個一開始講嘅時間就講明嗰個字數裏邊嘅概念啦。咁其實咧，我嘗試下咧，因為其實成個 project 裏邊咧就有好多嘢要大家去整理啦。咁我嘗試下咧，用咗一個幫大家處理晒成個 report 入邊應該要點樣做，而每一 part 有啲咩嘅嘢，我亦都講俾大家聽。咁等大家容易啲去做。如果大家記得條題目嘅話咧，係啦。其實咧，如果大家睇翻你嗰個作業嘅話咧，其實題目咧就有幾樣嘢噶嘛，係嘛？我哋首先要講翻點樣去用資訊科技去講到個興趣啊嘛。跟住例子，其實我都上次 highlight 過俾大家噶啦，應該例子最後就係講翻遇見嘅問題啊嘛。即係其實我哋有3大嘅概念喺度，就係話點樣去用資訊科技提升個興趣，
有冇例子，同埋個問題喺邊度嘅中心主軸係呢三樣嘢啫嘛。咁所以咧，其實如果喺呢度咁樣講嘅時間咧，我就想嘗試下將呢幾樣嘢咧，將佢化成為一個文章寫，好似寫論文嘅方法嘅情況下俾大家聽，可以點樣分到幾個類別啦。首先引言就簡單啲講下個結構啦，呢度冇乜特別。咁第一件事咧，我哋要講下資訊科技嗰個好處啊嘛，因為我哋想講運用資訊科技去教英語啊嘛，所以第一個部分咧，其實大家就可以講嗰個資訊科技所俾你嘅一啲好處啦。咁個好處咧，你記得咧，有幾個方向大家可以去諗嘅，因為咧其實題目咧就係講緊咧你點樣去建立到一個對英語嘅興趣啊嘛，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有如果你最理想嘅就係揾到一啲嘅題目係講緊資訊科技對幼兒英語嘅一啲嘅好處，咁呢個係第一種方法。咁但係咧唔一定係揾到好多或者揾唔到。咁我想嘗試教大家咧退而求其次咁樣去處理一啲嘅搜尋嘅方向。第一最理想嘅當然就係頭先所講過嘅用資訊科技講幼兒英語。但係當你揾唔到呢啲資料嘅時間咧，你嘗試下退一步去諗一諗資訊科技對幼兒嘅好處，或者資訊科技對英語嘅好處。咁呢度咧亦都可以俾到一啲嘅概念你咧，去知道咗其實個資訊科技點樣可以幫助到個語文去處理嘅。咁所以你留意翻嘅咧就係咧，如果你第一個層次資訊科技對幼兒英語你揾唔到資料嘅，你落去下一步去揾資訊科技對英語、資訊科技對幼兒，咁你用呢種嘅方法去揾呢，你應該會一定揾到資料㗎，唔會冇資料嘅咁樣揾法，係啦。咁所以你用呢個方法去嘗試下去處理，咁就可以呢能夠揾到多少少嘅資料去到做呢部分。咁所以你記得主要就係講翻點樣去透過資訊科技去建立到幼兒對學習英語嘅興趣啦。咁呢度呢，其實你可以去嘗試下去揾定一啲嘅例子嚟到去講嘅。不過你記得咧，就千祈唔好用你自己嘅個人經驗去做啦，因為呢一個功課咧，其中有一個部分咧係要你講緊你嗰個文獻嘅支持嘅，即係要有文獻嘅支持嘅。因為如果你冇文獻支持嘅情況之下去做呢部分嘅工作嘅話咧，你會喺呢一部分咧，如果呢度呢句説話就係緊要嘅，即係如果你冇文獻支持或者仲係用緊教材嘅講嘅咧，呢部分會評為不合格嘅。咁所以你因為其中一個部分要大家去嘗試下做一啲搜尋嘅資料，去揾一啲啱用嘅資料嚟到去講呢部分嘅內容。咁所以其實第一部分你只需要講翻資訊科技對學習英語嘅一啲嘅好處，咁就已經可以噶啦。咁跟住記得嘗試揾多啲嘅揾多啲嘅文獻。咁其實揾文獻咧，你唔一定揾中文嘅，你揾英文都得嘅。係啦，因為你揾到英文嘅文獻咧，其實會更加容易去幫你揾到多少少嘅資料嘅。係啦，咁呢個就係第一個部分啦。好啦，咁當你講咗個資訊科技嘅好處之後咧，係啦，咁跟住咧第二部分咧就係想佢講下啦，有呢啲咁嘅好處之後，我點樣可以去做到一個英語嘅教學？係啦，咁呢度咧就係要大家咧去嘗試下去根據呢一度嚟講咧，就會用一個或者多個嘅英語嘅範疇或者一個例子嚟到去進行一個解說。咁呢度咧就要咧有機會就大家去諗一諗你要去點樣去做啦，因為呢度可能係一啲冇嘅資料，你可以係揾啲現成嘅資料，你可以係自己去製作一啲嘅資料。咁其實咧呢度就舉例話俾大家聽，你點樣可以去講解得清楚啲。咁第一個部分咧就係你講清楚你會用嘅一啲嘅課題或者主題啦。咁即係話究竟你會用咗啲乜嘢嘅方法嚟到去教英文咧？咁即係可能咧你會有個主題嘅，可能係節日嘅 festival， 咁跟住就可能喺個 festival 裏邊去講你想去講嘅一啲嘅概念啦。咁其實咧第一件事你會講咗呢樣嘢先。咁第二樣嘢咧，你就會去講翻你個教學設計係點樣去做。咁呢個教學設計咧就融合翻咧去我哋自己嗰個課堂裏邊教過大家嘅嘢，呢啲全部教過晒㗎啦。即係話一啲嘅目標導向啦，即係你記唔記得我有一次話咧有四個導向，我認為係目標，大家冇人認為係目標嗰個咧。咁即係有啲目標嘅導向啦，係咪有互動性啦、學習者為中心啦、合作學習啊、個別化學習啊、協作學習啊，咁有一堆咁樣嘅教學嘅理念嘅。咁你唔使用晒，其實亦都冇可能用得晒。其實你只要揀合適嘅1至2個去用就得㗎啦。咁你講下你會用嘅教學設計啦，咁同埋你會用嘅教學方法。個方法包括咗可能你會用講述啦，即係你係用講述嘅模式啊。
用故事嘅模式啊，定係遊戲嘅模式？咁呢啲就你自己可以去簡單地去講解一下。最後牽涉到呢啲嘢嘅，其實係有啲乜嘢嘅理論？係啦，咁你可以講翻究竟你係行緊行為主義啊、認知主義啊定係建構主義嘅？咁呢度下邊咧亦都有將講翻俾大家聽。如果你睇2至4嘅，就睇翻單元4同單元5啦。係啦，咁你留意翻，你係冇可能做得晒咁多樣嘢嘅，即係咧你冇可能又話要又加建構又加認知，跟住上邊就有4、5個設計你用，咁其實唔需要嘅。你只要揀合適嘅設計就 OK 噶啦。即係話可能你認為我想做一個建構主義嘅，我用一個遊戲教學法，從而希望可以達至到以學習者為中心嘅學習，咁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好嘅概念嚟㗎啦。咁所以我呢度只不過係列出晒喺我課堂上邊教過大家嘅嘢，咁你入邊只需要去做一個選擇，睇下究竟邊一個選擇係你認為一個合適嘅教學嘅方法，咁就已經可以㗎啦。係啦，咁當然啦，除咗呢度嘅教學方法之外咧，跟住咧就會講緊咧，你因為我哋要講資訊科技啊嘛，咁所以你都要講翻咧，其實你會連結咗去邊一啲嘅地方裏邊，係啦，咁包括咗我哋有啲咩嘅嘢咧？我哋可能會有影片啦，可能會有教材啦，係啊，即係話你可能你會見到啲簡報或者上面揾到啲嘢啦，可能會有啲課件，即係話你可能自己整咗個 PowerPoint 啦，跟住可能會有啲互動嘅學習工具。咁呢科裏邊教咗好多嘢嘅，有 Whiteboard 啊、Redwall 啊、Calculi 啊、Edpuzzle、Book Creator，有一堆嘅嘢可能會用得着嘅。咁你試下睇下有冇機會用得着，用得到就用啦。咁用唔到嘅都係唔需要用咁多嘅，亦都冇需要用晒嘅。咁簡單啲嚟講，你可以試下呢啲嘢啱唔啱用，同埋你可以研究下個 AI 幫唔幫到你去用。咁呢啲呢，其實呢就係呢一啲你可能會有機會要去用嘅嘢。不過你記得啦，重點咧喺呢一句度，應該呢就係基於翻你嗰個學習嘅概念而去揾嘅。我舉一個極級差嘅例子俾大家聽呢，咁大家就可能會大概理解到我講緊咩嘢啦。如果你話，我想去做一個建構主義教學，我用緊一個學習者為中心嘅建構主義教學，但係你下邊就話俾你聽，你只係用緊一個影片嚟嘅講述翻一啲內容嘅話呢，咁呢個就係一個錯誤嘅示範啦。咁一定係錯噶啦，因為如果我要用建構主義，我要去用學習者為中心，你就唔會做一個影片出嚟，只係講述一啲嘅內容。咁你可能就要做一啲嘅課件出嚟，去引發個學生去理解內容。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咧要基於翻你之前所定義嘅嘢，而去自己決定翻用啲咩嘅嘢。所以一定唔會用晒嘅，又係揀1至2個去用就得噶啦。咁所以其實呢度只係話去由你去展示翻究竟可以點樣去解釋到去用呢個資訊科技去進行英語教學嘅啫。所以其實簡單啲講，第一部分我哋講緊佢嘅好處啊，原來有啲咁好嘅地方嘅喎。所以第二部分我就嘗試用一個例子展示翻出嚟，究竟佢個好處點樣達成到出嚟。係啦，咁然之後咧，呢度咧想同你去講嘅咧，入邊有啲內容參考自己可以睇翻啦，即係話邊度去睇翻邊度嘅內容可以自己睇翻啦。咁頭先我都講咗呢一句啦，其實就係頭先我所講嘅例子，就係話你應該揀翻個合適嘅嘢啦。如果你用建構主義嘅，就唔應該做講述性教學嘅影片啦。咁呢啲就係一啲錯誤嘅示範啦。係啦，咁呢度咧亦都提一提大家咧，係可以做2種嘅動作嘅，一個就係自己設計，一個就係上網去揾。即係如果你唔想上網去揾嘢咧，自己設計可能仲快啲嘅。你有咁大嘅組員嘅分工咧，應該好容易去處理嘅。即係過往一個人做就可能工作量多啲啫。咁但係如果你多過一個人嘅話，其實你可以有啲人係專門負責處理緊一啲教材嘅部分都得嘅。咁但係總之你留意翻就係咧，可以自己設計，亦都可以上網去揾。其實2個都可以嘅，係啦。咁但係盡可能咧，就係想要嘅咧就係咧，因為呢個係一個英文嘅工作啊嘛，英文嘅，所以可以用英文啦，同埋用繁體字，同埋要有廣東話嘅，係啦。咁即係呢幾個係一個最基本嘅要求。如果你用嘅係一個揾翻嚟嘅嘢咧，記得要係英文、繁體中文同埋廣東話嘅概念嘅。咁呢個你要特別去留意翻啦。係啦，咁所以咧呢度咧就大家可以去處理翻
呢部分嘅內容。咁亦都其中一部分咧，就因為其實咧一陣間都會講翻你要去講一啲嘅影片啦。咁所以咧某程度上咧，你就唔需要咧自己喺個影片度教一次嘅，係啦。即係其實咧你呢度所講嘅影片咧，就不是你自己去教一次，即係你可能你就咁喺個 video 度好似唔知做緊咩教咁，其實唔需要嘅，即係唔使扮出嚟教嘅。咁但係咧，你就喺個影片度咧，應該係實質上咧係一啲教學嘅材料，係啦，係一啲教學嘅材料。咁所以呢度咧，你要去特別留意翻，即係話你未必需要揾個我呢度所謂嘅自己教一次嘅意思，即係話咧你揾兩個，因為有人就試過咧，可能有兩三個朋友仔扮緊呢個小朋友喺度坐喺度上堂，跟住就自己試下攞嚟教，呢個係唔需要嘅，係啦，係啦。咁但係你實際上你用嚟講一啲嘅內容咧，其實係可以嘅，即係影片可以講一啲嘅內容，係啦。咁但係就唔需要扮喺度教緊書嘅。咁呢個你哋可以特別去留意翻啦，係啦。咁然之後咧，當你做完咗之後咧，其實咧就會講翻咧佢哋一啲預見嘅問題啦。咁我預見問題咧，其實我就嘗試下俾大家有幾個概念嘅，就係從幼兒嘅概念啦、教師嘅概念啦，同埋行政角度嘅概念去睇嘅。即係話你睇翻究竟小朋友有啲咩嘅問題咧，佢哋有啲學習上邊嘅問題啊、健康安全嘅問題啊，你認為有啲咩嘅問題會存在咧？咁教師有咩問題存在咧？就佢嘅能力上識唔識用啦，佢識唔識得設計課件啦，或者喺個教學上邊，你會感覺上佢哋會遇到嘅問題啦。咁行政上邊咧就係話領導上邊嘅管理有冇問題啦，會唔會用個知識管理系統處理上邊嘅問題啦，或者一啲技術上嘅問題咧，都會係大家可以去處理嘅。咁所以其實大家喺你去做呢一部分嘅內容嘅時間咧，就嘗試下用三個唔同角度去睇，從幼兒、從幼師同埋用行政角度去睇下究竟會唔會產生一啲嘅問題。咁而呢一部分咧，亦都係咧大家係需要有翻一啲嘅文獻嘅支持嘅。咁所以你記得呢部分係有文獻去支持嘅。咁所以咧，唯一你可以唔需要用文獻支持嘅咧，係啦，呢部分咧，你可以有嗱，呢部分我講翻，即係上邊做嗰個課件咧，你係可以有，但係就唔係必須。呢部分咧係寫到明係，我諗 highlight 呢一句好啲，係啦，就係不是必須嘅。主要係講緊，如果你做緊第三部分資訊科技嘅學與教，設計緊一啲概念嘅時間咧，你可以唔需要有文獻支持，但係前邊嘅講緊佢嘅好處，後邊講緊佢嘅一啲嘅問題，你應該就盡量揾啲文獻去支持佢所講嘅嘢。而呢幾部分亦都唔難揾嘅，係啦。你應該喺導修單元3咧，亦都有處理過一啲簡單嘅搜尋嘅工具嘅，咁你都可以揾到一啲嘅資料嘅。係啦，咁跟住最後就做個總結啦。你講翻你成個嘢有啲咩嘅好處啊，有啲咩教學計劃，即係其實就係幾句嘅啫。好處、教學計劃、預期嘅問題，如果有解決方法嘅，就俾個解決方法出嚟。係啦，就係咁簡單嘅啫。咁另外記得參考資料係要用翻 APA 格式啦。係啦，咁我亦都俾咗2個中文同埋英文嘅格式你參考嘅。咁你記得呢部分呢，如果你用一個唔合適嘅格式嘅話呢，係會逐個扣分嘅，最多係會扣咗5分嘅。係啦，咁留意翻，盡可能用翻一個合適嘅格式嚟到去做。咁另外有一個位置，大家亦都更加要需要留意嘅咧，就係咧，今次大家係要交個 Word 嘅檔案，係要交個 Word 嘅檔案，而唔可以交 PDF 嘅。因為咧，其實我仲要 check 翻你有冇識得用一啲嘅功能，即係包括咗一啲嘅封面啊、目錄啊、頁首啊、頁尾嘅概念，特別係個目錄係啦，因為最容易會被扣分嘅咧就係個自動化目錄，即係話咧，你喺導修單元4嘅時間咧，應該學咗一個自動化嘅目錄嘅，咁你要喺呢度運用翻個自動化目錄出嚟。咁如果唔係自動嘅話咧，又係會喺呢度咧會有啲分數上嘅損失嘅，係啦，即係如果有個目錄嘅就有分啦。咁但係如果唔係自動化嘅咧，亦都會扣分嘅，係啦。即是話你要做一個效果出嚟，就係話基本上我一撳嗰條 link 咧就可以去到相關嘅頁數，個頁數會識得自動更新嘅。咁呢個就係一個所謂嘅自動化目錄嘅部分。但係咧呢一部分咧就千祈唔好做啦。呢個我要 highlight 埋啦，同埋要同大家講埋。特別係千祈唔好加密碼，係啦，因為加密碼係一個好危險嘅動作嚟嘅。你一加咗密碼，你自己都唔記得密碼嘅話咧，我就幫唔到你成組肥佬噶啦，係啦，因為你解決唔到個密碼，你因為有啲同學 set 咗密碼，但係自己唔記得咗都有機會嘅，咁就會有好大嘅問題。所以呢度要特別留意翻，唔需要 set 密碼，唔需要加評論，我只需要上邊嗰啲封面啊、
目錄啊、頁首啊、頁尾啊就 OK 噶啦。咁你睇翻導修單元4咧，就會有一個簡單嘅介紹嘅。咁最後呢部分咧就更加緊要，大家要去留意啦。咁就係咧，究竟點樣交呢份嘅作業？係啦，咁交呢份作業咧，同樣地咧，都係有兩個地方大家需要去做嘅。咁就係個 OneDrive 啦，就係個 OneDrive 啦。咁個 OneDrive 咧，就係咧基本上我係會俾嘅咧，係俾個組長嘅。係啦，即係話咧因為你而家你填緊一張分組表格啦。咁喺個分組表格裏邊咧，阿組長咧係有一個檔案，我遲啲會幫佢製造出嚟嘅。咁我而家等緊大家分組啦，咁就會有少少 group 幾 X 係第幾組啦。咁基本上咧，組長就會收到呢一個 share folder。咁組長收到個 share folder 之後咧，你可以去做個動作，就係同你嘅組員去再 share。你有權限可以再 share 嘅，或者你整合都得，係啦。咁總之你記得個組長有個權限咧去做呢樣嘢。咁其實入邊嗰個 file 要擺啲乜嘢嘅嘢咧，其實就有幾樣嘢你需要去擺嘅。咁就係咧，包括咗你哋嗰啲嘅做出嚟嘅一啲嘅教材啦，一啲拍出嚟嘅影片啦，咁同埋你嗰個報告係啦。咁即係呢幾個部分咧，你可能需要有。其實就係基本上就係所有嘅檔案都會放翻落個 folder 度，包括咗有你嘅影片啦、一啲嘅影片啦、教材啦同埋報告。咁最簡單呢三樣嘢，你記得留意翻影片、教材同埋報告，基本上你會有嘅。咁呢啲全部都放晒落去嗰個 folder 上邊，係啦。咁但係要交嘅時間咧，嗰個報告咧，其實咧就所有嘅組員咧都要去做嘅。所有組員都要做，即係假設你有5個組員咧，其實入邊應該有5份嘅報告。咁5份報告裏邊咧，其實咧應該全部嘢都係一樣，而唔同嘅咧就係個封面，係啦。封面就係加翻你自己個名，封面咧係加翻你自己個名，同埋咧應該咧會有一翻，即係封面入邊有咩嘢就係有翻你自己個名啦，係啦。咁其實個連結咧呢度再講嗰個導師俾你嘅連結，即係其實即係你嗰個 OneDrive 裏邊嘅連結啦。係啦，咁其實你如果你放得翻上去咧，就即係其實你都係撳翻入去 share 嗰條 link，即係你開咗個 folder 之後，你 share 翻去睇翻條 link 係咩嘢，copy 翻落去嘅啫。咁其實就好簡單。咁跟住咧，主要就係每個人都要做一個嘅封面出嚟去交啦。係啦，咁然之後咧，其實咧大家你就將你嘅檔案擺翻晒落去啦。咁基本上最後咧就係咧，大家咧係要所有嘅組員咧都要交翻你自己個 OLE。係啦。即係話個 OLE 加翻你自己嘅功課名，咁而嗰個交翻方法咧，就會包含咗有你個名啦，有你嘅組別啦，同埋你嗰個電子學習歷程檔案嘅連結嘅。因為即係你自己做咗 Google Sites 噶嘛，個 Google Sites 嘅連結咧要放埋落去啦，咁就已經齊備晒所有嘅嘢噶啦。咁我再簡單啲去講一次，首先你應該有個 OneDrive，OneDrive 咧係個組長有嘅嘢嚟嘅，組長可以 share 翻俾你嘅組員。如果你唔 share 就唔該你自己 upload 晒上去。upload 啲咩上去咧？就係你所有產生出嚟嘅檔案，包括你嘅影片啦、你嘅報告啦，同埋咗你嗰個嘅死啦！我失咗憶添。係啦，首先你有個影片報告同埋教材，冇錯，你有個影片報告同埋教材呢三樣嘢你都必定要放咗落去啦。咁另外咧其實咧跟住就去到每一個同學咧，應該就會自己交一個封面，改一改個封面嘅。改嗰個封面之後咧，其實咧你可以將所有檔案放晒落去個 folder 度。咁但係其實最重要嘅步驟咧，就係你要每一個同學咧都應該要加翻落去個 OLE 度，係啦。咁你呢度就唔需要擔心嘅，我會做少少喺個，因為我會需要喺今次我呢個會喺嗰度 turn it in 度，我會做一個另一個方法去處理嘅。因為而家大家全部交晒咧，turn it in 應該就會話俾你聽係抄人哋份功課嘅。但係你放心，我會做一個少少工作移除咗個 turn it in，導致到唔會出現呢個問題存在嘅。係啦，咁總之你哋都係要將你哋嘅功課咧就加翻上去你哋嗰個系統上邊啦。咁呢個咧就係大家咧喺你交嗰個功課上邊咧要去留意嘅地方啦。OK，咁主要嚟講咧就係而家呢幾個部分嘅。咁你特別去留意翻咧，其實有一個部分咧，我驚大家咧，頭先我講完咗之後咧，你有機會會遺留咗嘅，就係喺呢個功課裏邊，你哋要去交嘅一啲嘅資料啦。再頭先都講咗一個部分啦，即係話其實你哋首先呢度要去講嘅就係咧，你哋要交翻一個影片去展示翻你哋點揾資料啦、教材啦同埋報告嘅。
係啊，即係呢三樣嘢嘅啫。係啦，其實你應該有一個簡單嘅影片去講解下你哋點樣揾啲資料啦，跟住教材啦同埋報告嘅。係啦，咁呢度特別去留意翻，即係其實你要去主要交嘅嘢咧，其實就係呢一部分嘅內容。係啦，咁大致上係咁嘅樣。係啦，咁如果再有問題嘅，我哋可以透過翻嗰個WhatsApp 同大家去再溝通翻。咁我就嘗試下將一個最基本嘅內容喺度同大家講一次先。咁有唔清楚嘅可以到時再問我啦。OK，好。